多謝主席，大家都同意剛才阿盧偉國啊同埋易志明啊議員所講關於呢個泊車位唔足夠啦，泊車位唔足夠咧，就一定係咧將啲車咧就逼佢哋咧就喺翻個路面嗰度行來行去嘅。我嘅關注點咧就喺嗰啲路邊嗰啲停車嗰度。而家咧路邊停車咧，你咧就雙黃線，一係就單黃線，一係就冇線。但係無論咧你有線冇線又或者劃定咗淨係上落位都好啦，你根本咧就唔可以離開嘅，淨係可以上落嘅啫。咁其實好多時嗰啲職業司機啊，佢送完個老細翻工啊，咁佢要等佢啊，或者去洗手間啊，或者遞啲文件啊，咁其實唔係好人性化嘅。會唔會有啲停車位可以俾佢5分鐘啊、10分鐘啊咁嘅咧？咁好，局長，即係泊車。聽到阿林新強議員呢一方面嘅，其實我諗整體我哋喺泊車位咧係面對不少挑戰，但係我哋會迎難而上嘅。咁啊，希望我哋喺考慮一啲適合嘅土地啊，或者係嗰個泊車位佢俾嘅泊車嘅嗰個時間，係咪能夠同執法上能夠配套，又令到呢啲車位係唔會被佔用咗，能夠又符合翻我哋泊車位劃定嘅時候嗰個時間限制呢？我諗呢一度我哋會翻去小心去研究，亦都要連同警方嗰邊呢小心睇一睇嘅。不過我哋會聽到你嘅意見啦，我哋翻去一併考慮。我嘅關注點其實係停一停車啫，就唔係泊喺度嘅，即係停一停去洗手間又好，去俾文件又好，即係5分鐘、10分鐘。如果唔係而家咧嗰啲職業司機啊怨聲載道，好快俾人抄咗根本。好，局長都聽到呢個意見嘅。